大家好，歡迎翻嚟2004.0。今日係我多多追星之旅第2日。我而家就係9點，我頭先上咗去呢棟嘢一轉，不過我發覺未開門，我仲未知，因為我之前睇過有個 po 咧，話唔知邊度有排隊啊，我仲未揾到條隊。我見佢周圍咧好多裝修師傅喺度裝修緊，喺度搬緊板又成啦，跟住佢成個商場都話11點先開，我而家覺得有啲企喺度，而家鳩流流啊！上網揾下你先，好啦，開完個場就轉頭再睇下有乜 update。拜拜。我兜咗成個圈，應該呢個電梯上8樓，而家睇下先。我見佢哋咧好多都係寫11點先開門啦呢度。而家睇睇8樓安美麗新影城呢一個，但係其實佢喺一棟商業大廈入邊，我有啲奇怪咯。但係呢度大嘅，不過我自己啱啱環顧咗一周，咁呢個場應該唔大。我而家係8點9，朝頭早我知道12點賣故事，跟住夜晚7點開場。而家望望先，我上到嚟啦，冷氣都冇，跟住啱啱試個扭門鎖咗，仆街落翻去先好撚熱，咁撚掂。我發現佢係有2部 lift，我啱啱行咗去另一部 lift，但係呢邊咧係去，我見到佢最頂層就係去佢哋呢棟樓嘅嗰啲 office 嚟嘅。咁跟住咧呢度門我入到去，但係乜都未開，算啦，我都係落翻去，有啲驚驚地。我見到親我嘅 family mark， 我就過去補給一下先，搞唔掂，好撚熱啊！唔嚟過都唔知，即係其實我都未去過台灣某啲好多地區都未去過，嚟嚟去去都係西門町啊，嗰啲旅遊景點啊，咩9份10份嗰啲啦。咁但係呢度係類似嗰啲商城再加住區咯。我見啲樓全部都係比較好靚好多嗰啲嘢。其實都唔知去邊好。咁我啱啱又行多一個圈咧，又唔見有人排隊嗰啲，冇理由啊！我就諗正常。唉，咁啊，而家9點1，再睇下咩環境咯。其實呢棟嘢我啱啱睇咗次嘅，都幾大，佢係橫跨到去嗰邊咯。咁而家啱啱咧呢度係我唯一冇行到過嚟嘅地方。跟住有個服務台啊，跟住我就問佢哋啦，佢話11點先開咁樣。但係咧頭先係一男一女，個女嘅話係11點開啦呢度。跟住佢叫我後邊個男嘅叫我後邊個 lift，跟住個女話唔係啊，呢度11點啦都係咁樣。而家係10點，仲有1個鐘，嘢又唔敢食，因為呢度揾唔到廁所，全部都11點先開，等待。小伙伴，今日嘅目標，咪就係你入嚟最。我一定係唔開住，我一定係緊齊晒大家，然之後坐低喺度拍住喺度開咁樣，毒品現場。我而家同我識喺度會場門口識到嘅新朋友，全部暫時呢度香港人同台灣人呢度。我哋準備一齊開小卡，拍住喺度開咁樣，毒品現場。喂，已經開緊啦！
第一張抽咩咧？ B，誒 Luna B， 好靚咯，佢係有個咁嘅包住。再開第一張係 Suzuka， 又係好靚嘅。你得唔得？卡尼換嘅嘢，係咪要齊一 set 啊？冇錯，我係會齊一 set 嘅，所以我嘅目標都係齊一 set，我點都會換翻嚟嘅，所以點都要換㗎。真係好靚，認真膠卡，好多紙卡。啊！膠卡就係500 yen 咯，500 yen 嗰隻咯。嗯。或者叫呢 B。誒 Mana。打完打交。Mana。好，你一張攞 L 先，我張 Mana。先媽你中咗未？攞 L。抽卡大會啊呢度。攞 L。嗱，佢呢個卡仔係每款每個成員3款唔同，而家中咗一張卡嚟就一張。我有一張。我有一張。哇！中咗華啊 OK Luna，OK 可以。哇！我而家中爭 U2 抽唔到住，等一陣。我齊咗卡嚟啦，好嘢！啊，台灣嘅同係拍嘢，係啦。啊，好努力咁，大家睇下而家。我哋包兄已經中咗超多，而家暫時開到好多。所以就是我可以幫你拍他們，還是啊，怎麼樣都可以啊，怎麼樣就可以，這你上次影我啊？乜？你先啦，你來先。大財主，大財主。我的 U2 的前卡哦。我是來自香港的粉絲，然後我們全部都買了很多小卡，你可以影下啲卡。我而家我拉屎包啊，都係卡嚟啦，好嘢！啱啱我哋已經拆晒換完一輪，跟住換唔齊啊，都仲爭幾張，跟住有一場都會墟冚嗱，嗰邊有一班，我哋呢度自己有一班，跟住隔離後邊有一班，係啊，我妹妹，跟住後邊呢度又有一班。大啲，我而家多咗去3張，我要去仲爭呢度3個要換，睇下有冇人同我換先。嗰個，我而家面臨緊人生最恐怖嘅經歷，綠色呢個 U2，大家都就係爭嗰一張，知咗，咁啊多咗藍色 Mana， 而家揾人換，唉，俾多少少時間啦，揾到先。唉，又冇食過嘢，乜都冇，好攰啊，我真係。好啦，咁啱啱吸咗人，係啦，佢呢度超快嘅安排，我哋啱啱係喺而家仲喺啱啱買完 Goose 出邊個廣場仔度，跟住仲有好多人嚟大家見嘅，啊，中間個日本女仔嚟嘅，跟住我哋而家啱啱換完卡啦，我哋都咁可以睇下。突然間有工作人員出嚟話吸完一陣會仲快啲，咁可以一人多啲時間咁早嚟。好，咁啊，最後再睇下點啦。我仲要去換卡，仲揸張 U2 啊，拜拜。好靚啊！佢呢個，因為好似個變身器咁樣，覺唔覺？啱啱有人派咗呢張漫畫風，超靚。而家最絕望就係我揸張 U2 多咗張 Mana， 我都係換唔到。我有個隊友入咗去買多唔知幾多張，跟住佢換到翻嚟咯。咁啱又有個人，我睇下晏啲會唔會再有機會先。我啱啱電梯落嚟，原來係一個 food court 啊！呢個係7樓啊，應該係頭先係8樓，呢係7樓。屋企哇，都好大下啊！呢個 food court 黐線。啱啱鎖嘢 lock 卡啦，好多嘢拎，唉，仲要真係要孭個細袋。而家企喺度，全部都手拎好多嘢都要，裝爆晒咁就。我50蚊掉咗佢。咁就差唔多仲有1粒鐘等入場。
小心慢慢走就好哦。来441到460，跟上。来441到460，441到。跟上队伍，謝謝。入場啦！終於入場啦！已經佢話唔俾攞嘢飲嘢食入去，係啊，都係第一次知。總之啱啱飲多啲水，搞唔掂。咁啊，攞呢個1蚊特典，1蚊台幣，即係3個幾嘅而家要，係嘛？3個幾。跟住就個見送會嘅，其實個見送會冇乜特別啊。聽講就係7個人佢企喺度，跟住我哋行過同佢講拜拜嘅，可以拍埋特典啊可以。哇！原來太合糖。謝謝。哇！哎呀，隨機班啊，知咗。小卡唔知咩，再睇啦。好啊，而家已經逼爆咗咯。拜拜。而家啱啱入咗嚟啦，大家努力咁交換啲卡仔。咁啊，我想影下個場地俾大家睇喎，主要係大家睇唔睇到？跟住咧，我其實上面好近喎，又買座位區仲好喎，反正個搖滾區係而家逼爆咗，逼到飛天，企到已經係欄杆在後邊嘅。可以截圖。啱啱完咗 Encore 嗰度啦，而家等見送會，我而家完咗可以俾拍嘢，最尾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先，睇下轉頭點。好啦，完場啦，真係講一講下感受。頭先有一個見送會啦，即係我買咗最貴嘅飛，跟係佢哋坐喺度，我哋講拜拜。哇！有對應啊，用咗一招有對應，轉頭再講。而家全場逼滿人，我今日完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我今日嘅隊友先，係呢一度，係佢哋。今日好開心識到 Brad 哥、Brad 哥同埋 Tommy。Hello， 你好。今朝好彩係撞到佢哋兩位，真係。如果唔係我真係戇鳩鳩咗一日，吹笑嘅。人係互助啊嘛，係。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，真係第一次睇，好開心。下都係繼續嚟，一定會教識咗好多嘢，佢哋講真嘅。日本嘅收到你一定可以，一定會。支持富碌牌。哇！咁我本來今晚諗住去拍埋個咖啡，咁而家應該拍唔到，因為都有啲晏。咁我同佢哋食埋嘢就收尾，因為聽日晏晝啲咖啡又未開，咁我其實喺台灣冇嘢做。咁今輯呢個台灣追星之旅咧，就應該圓滿結束啦。如果目測咧，我哋2、4、6、8、10、12啊，計埋我今日一日識咗12位朋友，真係好開心。我而家行緊去識嘢，佢哋上次有嚟過，即係佢哋其實已經識咗一段時間。今次係偶像帶俾我，又識多咗一班朋友，好開心。但係仲未好深入了解。我特別要鳴謝係 Tommy， 因為佢超級照顧我啦，又肯同我講解好多嘢啦，跟住又真係超級眷顧我。我臨尾係啊，本來我頭先晏晝揸張小 U 兒嗰張小卡咧，係佢借俾所有嘢俾我去幫我換翻嚟，我最後真係完場後成功換到，係啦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佢。咁然後以我所知咧，佢呢打就係包個。都要好多謝佢，帶領所有人超級正，行緊路谷唔到工，就咁啦。本來今晚諗住拍美咖啡嘅，跟住而家拍唔到啦，咁就唔緊要啦。追星之旅當2日1夜算啦，因為聽日咧我4點幾要去機場，我4點零要去機場，咁所以就我都去唔到邊度啦，係啦。我11點要 check out， 我得翻5個鐘，唉，我期待到買啲手信咁就算，買完手信翻酒店，跟住直接去機場 hea 算，就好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追星之旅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係啦，而家撳埋個鐘仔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成個 trip 最戇鳩就係攞咗佢，嗰張一扭出嚟就係一張凳咧。我諗住排隊會排到撲街嗰啲啦，點知我基本上又企又行，又企又行，又企又行，基本上用唔着佢啊，完全。
跟住我又請翻佢翻香港。唉，希望佢有一日用得着啦。拜拜。我哋最後行到去呢間飯店，最八仙海鮮。唔係，原來唔係，再前啲。Tommy， 原來唔係食呢間。係啊，唔係食呢間。笑死！我最尾嚟咗呢間啊！拜拜。